今日個題目其實就沉重，因為想講翻香港個狀況。咁有啲朋友會問我話，即係外國朋友啦，佢哋可能會話：喂，香港都搞成咁，即係搞到6個月，其實而家咪已經平息咗咧，因為已經冇乜新聞啦。又會講，即係你見到可能有啲外國網站啲新聞咁嘅留言咁樣，你英文又好，德文又好，泰文又好，咩都好啦。即係總之好，其實好多外國人已經覺得你已經冇乜新聞啦，條例又撤回咗，點解香港人仲要咁嬲，仲要燒嘢咧？你哋唔係已經成功咗啦咩？咁好耐之前已經講啦，其實唔係淨係反送中呢樣嘢，而係成個制度嘅崩壞。咁你97之後，其實呢啲問題一定浮現嘅，只係而家係你經歷過無數個大大小小嘅示威，佢搶庫房、攞庫房啲錢去起啲無謂嘢啊，基本上係破壞緊成個制度咁樣。所以啲人先至會咁嬲啊！越搞越大壇，就係因為警察嘅濫捕啦，同埋嗰啲過分嘅暴力啦。咁其實好多朋友會同我講呢樣嘢嘅時候，我根本上係我話佢根本上件事唔係由6個月前開始，係由幾十年前開始。咁而家個狀況係其實我同我個朋友講話，根本上而家香港個狀況係衰過天安門。即係有啲人會聽到就話嚇，你邊有可即係你咁誇張，邊有可能衰得過天安門屠殺咧？即係所謂嘅6·4事件。我話因為其實而家其實每日都係每日啊！我真係每日上網睇新聞，都係有啲離奇嘅自殺啦。冇可疑，但係綁手綁腳綁個磚頭抌落海死嗰啲，佢叫佢自殺。封鳩子封口吊喺棵樹上面，你又同我講話佢係自殺冇可疑。即係我話，如果你去到咁樣都話冇可疑，然後有咁多單，係日日上網，你日日上去睇新聞都日日都幾單嘅，唔係1·2單，即係可能幾日幾單咁樣，或者一日1·2單咁樣，多到係，但係你嗰啲新聞又全部同你講話係冇可疑嘅，話佢哋係自殺嘅，然後好多人失蹤嚟講，佢直情可能有時連個屋企人都揾唔到，有啲同學講話佢個同學唔見咗。又連佢哋父母都好似唔多見咁樣，即係又有啲影片大家見到送咗上火車，佢哋就堅持話唔係送咗去中國，但係其實有好大班人根本上就唔知去咗邊。即係好多時你會嗰啲當然個警察嘅 website 就會話係謠言啊成咁樣，但係其實佢哋個 Facebook page 咧已經係我覺得係唔專業到一個地步，係仲衰嗰啲5毛 page 咯。一個 official 嘅警察嘅 website 竟然寫啲咁嘅嘢。我講翻個 point，其實就係6·4或者天安門屠殺，你起碼見到，即係個全世界嘅傳媒見到係幾殘忍一件事，喺你面前見到坦克碌過啲人啊，射啲學生啊咁樣。但係而家香港嗰種狀況係，可能死嘅人數係差唔多或者更加多，但係你見唔到啲人點死啊？你淨係見到條屍，有啲就送咗去中國酷刑咁樣啦，即係之前英國領事館個職員透露過見到啲香港人送咗上去咁樣，即係其實而家係秋後算賬咯，係清算緊，因為你唔夠佢嚟，咁佢就開始嚼你啲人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係仲衰過，即係你咁樣逐個殺，仲要唔知佢點死，總之就俾條屍你睇啦，嚇你啦，仲衰過就即係坦克碌，全世界睇到。睇翻啲數字我睇翻啲 data 啦，寫低咗6至9月啦，今年所謂自殺已經250幾宗，即係其實年年都有人自殺，好多地方都有人自殺，有啲地方嘅自殺率係好高，但係大家見到其實而家個自殺唔係真係你好李旺陽式嘅自殺咯，係抌，即係聽到人嗌救命，唔好推我落樓，然後嗰條友就跌咗落去死咗咁樣，之後有啲又話冇血啊成咁樣，即係唔去深究呢啲嘢啦。但係就真係好多呢啲，即係日日都一單咁樣，你點會覺得係正常嘅咧？呢啲嘢即係同你講係正常啊！如果你話你去質疑就係謠言啦，我覺得呢個仲唔理性咯。即係你去好理性咁睇件事，你睇啲數字其實好誇張。之後送院前或者送院途中死亡，即係喺架救護車度唔知發生乜事啊，或者根本上係發現咗，根本上已經係屍體嚟㗎啦。
都2000幾單，2530幾單，即係淨係6至9月啫喎。而家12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都未計，呢幾個月其實仲密咗。即係如果有多翻呢幾個月嘅 data，應該會仲恐怖。所以其實我同嗰啲外國朋友講話，其實而家係清算緊，根本上香港人係俾人殺緊，剩翻有啲前線嗰啲，或者根本上有啲唔關事。即係你有見到有時候有啲女仔行就咁行過都俾人咁樣捉上車咁樣。我覺得係好，即係如果我同我個朋友講，其實就話個情況根本上仲衰咯。咁你話而家其實可以做啲乜？好似 Facebook 咁講咯，做到啲乜就做乜，因為真係唔知可以做乜，好灰咁講呢句。但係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冇嘢啊，而家都仲可以遊行啊示威，即係佢俾個好似假象你俾你覺得你仲有一定程度嘅自由，即係好似前嗰排區選咁投票，好多人好踴躍，即係其實外國人睇就會覺得哦，你都仲可以去投票啊，你哋其實都仲有好多自由啊嘛。即係相比起嚟，佢哋會覺得冇咩，但係其實你知道嗰啲投票係唔公平噶嘛，同埋你選個區選比起真係立法會啊功能組別嗰啲，另外即係完全你同自己講好有用，其實都呃自己。咁所以而家我覺得都係國際嗰啲條約啦，你咁樣而家大家有啲咩聯署就簽咁樣，但係你話簽咗係咪好有用？其他國家係咪一定會好落力咁樣幫你？其實唔知啊，你其實一早都講㗎啦，你當打輸數，但係點都要做，因為你做咗未必有，但係你唔做一定冇。其實係好灰好灰，咁但係灰你都要做，因為尤其是喺香港嘅朋友啦，即係我有啲朋友真係走唔到嘅。咁你唔盡力做，其實你都冇嘢做㗎，你唔通坐喺度等死咩？咁同埋大家警惕下自己咯。而家因為我發覺我覺得有樣嘢就好醜陋，因為好多人喺度發國難財咯，即係趁呢啲時間就去搞啲話籌款咁，但係其實啲錢唔係真係用喺啲人嘅身上，但係香港人又真係好中意去捐錢，咁就捐咗好多錢咁樣，即係成日你見到成日唔止一兩單係經常有啲人呃錢咁樣，咁呢啲人你梗係講話人人得而誅之啦，咁但係你做到幾多咧？即係其實。攞嚿錢出嚟之前都睇清楚下先咯。然後你話支持啲黃色經濟圈嗰啲，其實呢啲係好 basic 嘅嘢，即係其實幫助不大咯。即係可能你會支持到某啲商戶，咁但係你係講緊個經濟圈啫，你唔係講緊成個制度嗰樣嘢嘛。我覺得而家係有啲朋友講話休戰狀態，其實就好難去認同呢樣，因為始終我覺得真係清算緊。咁但係事實上，如果你冇一啲爆發點去做啲嘢，咁其實真係能夠做嘅有限咯，咁所以就繼續去睇下可以做乜啦。咁同埋我想講有啲比較危險嘅人士要行開下嘅就最好行開下，就係咯。我唔講太長啦，今日個 video 其實我都係咯，大家保重。